今日阿 Moon 嚟到我哋嘅深圳沙頭角呢度啊，有屬於鹽田區嘅，分享一套非常之有性價比嘅一個屋苑俾到大家。咁呢套房就屬於一個單間嚟嘅商辦公寓嚟㗎，40年產權嘅，但係屬於係次新樓啦。業主係香港人，咁佢周不時翻嚟住一住。咁呢個租金嚟講嘅話，可以租到4000幾蚊喺呢個口岸呢度。步行時間幾分鐘嘅時間，總價咧125萬咧就可以搞掂啦。Hello， 大家好，我係阿 Moon 啊。今日阿 Moon 嚟到我哋嘅深圳沙頭角呢度啊，有屬於鹽田區嘅，分享一套非常之有性價比嘅一個屋苑俾到大家。咁落雨天咧，阿 Moon 就唔落車同大家介紹啦，就揸住車同大家介紹下。我左手邊咧呢度就係依家建緊嘅一個沙頭角嘅口岸啦，見唔見到？俾大家數一數下，咁就係呢個位置，呢個位置就係依家建緊嘅一個沙頭角嘅口岸啦。咁佢預計咧就係29年，最遲係31年咁樣開通下，咁就預佢30年咁樣開通啦。咁我哋今日講嘅呢個樓盤呢，就叫中房康臨門啦。呢度過去我哋揸車就係需要2分鐘嘅時間，步行呢4分鐘就可以到啦。咁陣間上去再同大家慢慢去講解佢呢套房嚇。咁呢套房就屬於一個單間嚟嘅商辦公寓嚟嘅嚇，40年產權嘅，但係屬於係次新樓啦。業主係香港人，咁佢周不時翻嚟住一住。咁呢個租金嚟講嘅話，可以租到4000幾蚊喺呢個口岸呢度。步行時間幾分鐘嘅時間。咁佢呢度咧就有啲似我哋之前蓮塘口岸未開通嗰陣時，上邊嗰啲樓啊，咩四季月園啊呢幾個樓盤咧，當時價值就係冇咁值錢嘅。但係如果佢呢個口岸一開通嘅情況下咧，我哋呢個價錢呢個房源咧就值錢㗎啦。咁樓下一排嘅商鋪咧，全部都係有開㗎。咁周邊嘅呢啲附近啲屋苑啊，唔係附近啲商業咧係非常之齊全嘅。就我哋落樓咧飲飲食食呢啲全部都唔使擔心。咁呢度過去嘅話，轉個彎就到。其實另外一個門落嚟係更加快嘅，我哋揸車嘅情況下可能仲要兜一兜呢啲之類咧，步行其實仲加快啦。咁周圍嘅話，我哋呢邊鹽田區沙頭角呢度咧，算係好齊就配到好齊全嘅一個區域嚟㗎啦。咁好似平時我哋想食個腸粉啊，呢個山水腸粉咧，都會特登過嚟呢邊食。仲有咩德米腸粉啊？唔知大家有冇碌過嚇？喺鹽田咧係非常之出名嘅一個腸粉店嚟嘅。咁除咗呢啲之外啦，咁呢度又有海景啦。咁喺深圳咧可以望到海嘅地方咧就大鵬啦、鹽田啦，同埋我哋嘅呢個南山個前海嗰度蛇口嗰邊先可以望到我哋嘅海景單位。但係呢度咧，你直接我哋呢場單位可以直接望到有山有海啊，所以性價比係好高。總價咧125萬咧就可以搞掂啦。咁好，事不宜遲，跟住阿 Moon 上去望一望，轉個彎就到啦嚇，陣間見。咁我哋依家嚟到呢套單位咧，咁就做咗一個單間，但係佢間咗類似有一房嘅一個空間嚇。咁38.26個方就等於係400尺左右嘅一個面積段。咁呢度就屬於一啲公寓式嘅啦，40年產權嘅商務公寓嚇。咁入到嚟嘅話，佢呢啲就係當時開發商嘅一個交標，其實佢嘅質量睇起身係非常之唔錯嘅。包括我哋嘅過道，因為依家係陰天落雨，所以個燈又冇着住。我哋過道咧就過道都俾大家睇一睇啊。其實個燈冇燈嘅。其實個過道係好闊綽嘅，係幾闊落啦。佢啲門唔會話正對住門嘅。咁我哋呢一伙咧就屬於中間一個位置啦，有帶埋一個海信嘅一個中央冷氣啦，有翻個 mon 個位置喺度，就人哋撳鐘啊，知道係邊個嚟之類啦。啱先好似我撳咗下個門鈴咧，佢會有顯示嘅，呢啲佢都會有。咁下邊呢個就係一個儲物櫃，呢個係櫃，呢個咪係櫃，係櫃喺呢個位置，陣間俾大家睇啦。咁入到嚟嘅廁所咧都係做咗個乾濕分區，只不過佢都係冇翻個窗個位置，但係有抽氣扇呢啲咯。咁淋霸同埋啲花灑個位置，淋浴區其實企缸位都算還好嘅。佢冇做趟門，佢淨係做咗啲防水嘅拉鏈咁樣嚇。鏡櫃啊，呢啲都係有埋嘅。但係我覺得呢度40年產權嘅一個商務公寓，佢仲可以通到燃氣，好巴閉，可以完全做到明火煮食啊！咁咧燃氣管道喺呢度啦，呢個係做咗個華大牌嘅一個煮食爐啦。咁業主自己自住嘅，佢係帶咗呢個係
消毒呢個洗碗機嚟嘅，洗碗加消毒一齊㗎，上面都係華大牌嘅一個煙機，咁都係全部都係原汁原味開發商嘅一個交付標準啦。咁門一開嘅話，呢個位置佢會有翻個鞋櫃呢啲啦嚇，上邊仲有一個儲物櫃之類嘅，咁呢度仲做咗一個拉鏈，等於係隔斷式嘅嚇，佢有翻個門個位置嘅。咁正常可能覺得成日關門就比較麻煩啲啦。咁都做咗一個獨立嘅一個客廳位置，一個梳化位置啦。咁呢度擺翻啲餐邊櫃啊，咁呢度做翻個餐台位置都係可以嘅。我哋將個梳化咁樣搬過嚟，然之後電視咧，你想擺電視個位置咧就整喺呢個位置嚟就得啦嚇。咁上邊嗰啲櫃啊都做好咗，層高呢度嘅話都我覺得有3米2嘅，但係佢做咗呢個落嚟之後咧都有成2.9米左右嘅一個層高啦。咁空間嚟講，我覺得係夠嘅。咩消毒櫃啊、雪櫃啊呢啲位置，我覺得夠擺嘅位置都係有。但係洗衣機可能門口嗰露台嗰位置擺會更加好啲咯。咁呢度就業主自己自住嘅，周不時翻嚟。咁業主都係香港人，所以佢可能週六日一時間先翻嚟啦，都 keep 得係幾好嘅，好乾淨，好企理啦。唔使點去搞佢。咁衣櫃呢一排咧都做埋啦。床嘅話就擺咗個1.5米嘅床。你如果需要嘅話，我哋呢個位置自己間多一個門個位置嘅都係 OK 嘅。咁再過嚟睇翻我哋呢個露台位置啊，個洗衣機就用咗個小米牌嘅洗衣機，係擠喺呢個位置啱啱好啦。晾衫，咁前面就可以望到我哋嘅海景啦。呢個朝向咧就係東南朝向嘅。如果天氣好嘅話，我哋可以睇住日出，但係前面就會有2座樓遮住啦。如果唔係嘅話，我哋前面呢度其實係好闊綽嘅，好開揚嘅，啱好嗰2座樓擋住，下邊全部都係低層嘅。我哋而家呢個樓層咧就27樓，可以望到嗰邊嘅山景海景，其實景觀都係非常之唔錯。咁我哋沙頭角口岸咧就係我哋正樓下，係啦，所以我哋就冇同大家去嗰度 say hi 啦，因為落雨嘅時間。咁呢度櫃全部都做好咗。咁呢一套嘅總價再報一報啦，125萬嘅一個總價。咁折翻單價嚟講嘅話，唔算話好平，因為喺鹽田嚟講嘅話，3.2萬買個公寓其實係唔算話性價比好高嘅。但係咧，我哋29年、30年左右嘅沙頭角開咗之後咧，沙頭角口岸開咗之後咧，對我哋呢一層樓嘅一個價值咧，就真係有所幫助嚇。咁呢度就屬於一個商務公寓式嘅啦，佢20年交嘅樓，40年產權，但係過咗之後咧，商辦式 sorry 嚇，商辦式就係意思你可以用嚟辦公，亦都可以住人嘅，有啲人就攞嚟註冊啲studio 啊或者啲公司之類嘅。咁呢個就5梯19伙嘅40年產權，雙水雙電，可以通到燃氣。咁首期嘅話，物業費講下，物業費就4個9毫8，就等於5蚊嘅物業費，一個月160幾蚊左右嚇。咁首期我哋俾翻37萬嘅首期就得啦。月供嘅話，一個月係8900蚊。呢一個位置租金嘅話係可以租到4000幾蚊嘅。咁你如果係唔住嘅前提下咧，我哋攞嚟放租都唔錯。咁如果係到口岸開咗之後咧，我哋住咩粉嶺啊、上水北區嗰邊香港北區嘅朋友嚟講嘅話，咁過關就非常之方便啦。400幾米嘅一個距離就可以到我哋嘅口岸。落樓等於即落樓就係我哋嘅沙頭角口岸啦。依家係重新建緊嚇，所以做好咗之後咧，對於我哋平時出行啊或者通勤嚟講嘅話，都係方便好多。咁暫時嘅話，我哋依家去翻羅湖口岸啊、蓮塘口岸呢或者福田口岸，都係幾乎半個鐘嘅一個車程時間可以到。所以鹽田嚟講嘅話，佢係算係性價比比較高嘅，同埋呢度係可以望到海景嘅一個單位。好啦，呢一集咧，咁就分享到呢度。如果大家對呢啲周邊嘅口岸想了解更多嘅一啲房源嘅話，可以 call 阿滿嚇，阿滿好多房源可以分享到俾到大家。咁你淨係需要講翻你嘅需求同埋你個預算就得啦。好，下集再見，拜拜。